呢個儲物櫃最近喺淘寶買嘅，本來係有道門嘅，但係我冇裝道門落去，因為打算係用嚟當書櫃擺書落去嘅。我發覺裝咗道門之後呢，我就好難擺書落去，所以就冇擺道門落去啦。但係最後我都發覺佢係裝唔到書嘅，因為呢個櫃太單薄啦，啲書咁重係裝唔到書嘅。睇下。應該我冇裝錯㗎啦，係咁樣㗎啦。同埋佢本身咧係有4個碌嘅，但係嗰4個碌都用唔到啊，因為輕輕推一推佢咧，都係會咁樣喐下喐下，用唔到本身嗰4個碌，就唯有自己再買一塊呢啲有碌嘅板啦。咁如果係要推呢個櫃咧，就係要推呢塊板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儲物櫃擺唔到書啦，暫時擺零食啦。